Hello，晚安。今日3月31號，大家好，係我哋春雪兒會客室又同大家見面啦。咁我呢就睇下，Hello 阿 Bell，揾下 partner 仔先，揾我哋 Shirley 先。等一等下，我哋今日又係傾下偈，再 share 下有咩好嘢同大家分享。喺度預告下先，我哋今日有禮品嘅喎，大家記得陣間要答問題攞禮品啊吓。咁我呢揾我嘅 partner 先，喺 Hello 阿 Bell，Hello，你整啲嘢食好靚啊，好有心機啊！等我有時間我都跟你學先。好，將阿 Shirley 加入先。Hello，大家好。Hello Shirley，係你好。Instagram 嘅朋友你好，係好清楚啊！ Facebook 今日係嘅朋友你好。咪？係啊，今日我帶咗咪啊。Instagram 多謝阿都 Bell。開咗 live 㗎啦。咦，Shirley，我聽唔到你把聲。你聽唔到我把聲啊？而家咧？Hello。好，我入去你嗰度先。OK，我而家好，我入翻喺 Shirley 嗰邊先。好 ，Fanny，我已經 at 咗你㗎啦。好啦，咁阿 Bell 話今日好清楚喎，Shirley。Hello。OK，Fanny 睇到好啦啦。 ，OK，兩邊都見到啦。Hello。咦，我呢邊 set 得唔夠平穩喎，阿等 Bell 我係聽到 Shirley 把聲㗎喎。聽到 Shirley 把聲，我咧 Fanny 聽唔到係咪啊？我把聲啊 ，Fanny。我聽到你把聲啊。你而家聽到啦。我開大啲先。咁我把聲聽唔聽到啊？阿 Bell。阿 Bell 要兩邊睇啊，而家真係辛苦晒。係咯。咁開咗今日好清啦，係咪啊？把聲，我咧我把聲得唔得啊 Bell？ Shirley 今日轉咗新 look 喎，亂髮喎，你聽唔聽到我把聲啊？係。我聽到雀仔聲。開始長啊，係我隻雀仔，唔好意思啊。咁就係咯，即係聽到我把聲喎。擺佢入房啊，唔該。因為我啲頭髮開始長啊，我冇剪頭髮，咁我天生係亂毛嘅 natural curl，冇剪頭髮，咁所以費事夾硬整直佢，由佢自己咯，由佢。明白。啲人又要特登電啊，但我唔使噶。係啊，你天生攣噶嘛？係啊，天生攣真係好啊，入到嚟啦，慳翻好多電髮錢啊！阿 Bell Bell 話兩個都聽到啦，唔該晒。契媽都入咗嚟啦。我一邊耳仔咧耳機，另外一邊 Instagram 耳仔，一個 Facebook。我一邊耳仔咧耳機，另外一邊 Instagram。係，詩詩，澳洲嘅詩詩都入咗嚟啦，美國嘅契媽又入咗嚟，香港嘅 Sarah 又入咗嚟，阿 Bell 又喺度。我唔係電髮啊，我係天生亂毛嘅。哇，好多朋友，我哋今日冇理到佢。係咯。Hello Sarah，Hello Helen。係咯。Hello Sarah，Hello Helen。好多 friend 底啊，今日。應該陸續都有啲會再入嚟嘅。時間可能係啦，等佢啲時間夾一夾就入到嚟㗎啦。幾好，今日啲聲。咁啊好啦，今日大家都聽得清楚就好啦。啲鏡頭都幾好。Sarah 話你電咗頭髮，你快啲解釋下，你係天生攣，你唔係電嘅。解釋咗啦。解釋咗啦，頭先。其實我好羨慕㗎，我好中意天生攣啲人㗎，啲髮質。唔使羨慕啊，攣嗰啲人係中意直嘅，直嗰啲人又係攣嘅。唉，係咁。Hello，冰冰入咗嚟啦。冰冰都入咗嚟啦。係啊，冰冰都入咗嚟啦。Hello，詩詩你又入咗嚟啦。
澳洲啊，實施台灣個美美 Risotto 有冇啊，阿 Ann 啊，阿 Ann 都入咗嚟，呢樣又入咗嚟，Hello。哇，咁啊，趁咁多人入緊嚟講下，我哋今日我哋嘅商會去咗做義工。Hi Sandy，好，你講下你做義工。Hello 今日做啲 Susan 咩義工啊？係，我哋今日 Susan， 你好 Hello， ，Sandy 你好，Hello，多謝你入嚟睇啊，我哋傾下偈啊。光電直啱啱咗，電直咗，佢光電直咗，你攣啊中意攣咗。電直係啊。我係㗎，我要成日電直嘅，因為我攣頭髮啊嘛。冇錯。咁我哋不如請阿 Fanny 講下佢今日做咩義工，你咪幫手係啊，我今日咧，我哋香港美髮美容業商會咧，就應邵家輝議員邀請咧，就去咗幫手去做義工，去 pack 一啲防疫包，因為嚟緊咧政府會派防疫套裝嗰啲包俾我哋市民嘅。咁我哋今日就去咗做呢件事啦。係啦，咁啊有會全部去做晒義工，我知道。係啊，幫手做咗幾個鐘咁咯。係，Sandy Pan 又入咗嚟啦，台灣嘅美美又入咗嚟啦，仲有 Hello 美美又入咗嚟啦。美美你好，美美煮嘢食好叻啊，煮得好好味啊，睇見都流口水。阿美美，你個 Cecilia 澳洲嘅 Cecilia 都喺度咯喎，你哋揾咗未啊？你個仔揾咗地方未啊？學校嗰啲宿舍，所以咧好嘢，好多心啊！冰冰好叻啊！係啦，各位朋友幫我哋 share 多啲心出去啊！係啊，多啲心啊！我喺 Instagram 係啦，撳心，跟住有一個右下角有一個 share 嘅，有個箭嘴向出嘅咧，幫我 share 出去啊！唔該。喂，佢哋係啊，做義工好有意義。係啊，今日都學咗嘢。我哋開咗一條拉啊，我哋變咗2條生產線咁樣。生產線。就有人負責入袋，有人負責入清瘟膠囊，有人負責入口罩，有人負責入通告，有人負責入呢一個檢測劑，然後有人負責綁，跟住又有另外啲義工幫手抬，跟住入箱數。其實我哋分工，所以好快啊，超快。阿仙都入咗嚟啦。係啊 ，Hello 仙仙，Hello 仙仙，即係我哋諗唔到咁快咯，因為原本預咗係要做好幾個鐘，但係我哋只需要個零鐘做晒，個零2粒鐘完晒。但係原本預你4個鐘嘅工作咯，好犀利啊！哇，咁啊好有意義啊，係啦，所以都好開心，非常之好啊，係有意義。我知道係啦，都好嘅。全香港所有嘅商會啊，乜會物會，冇錯。佢哋全部都響應今次嘅抗疫包，都去做義工。冇錯，幫手 pack 嘢，係啊。係啊，冇錯啊。非常之有意義嘅義工工作。冇錯，所以我哋都好開心參與其中。Hello Sharon，Hello Sharon，你好。睇下我哋Instagram 朋友先。Instagram 就都有嘅，少啲啦。都係阿 Bell 啊。係啊，不嬲，我哋都係 Facebook 朋友多啲。我哋嘅年齡群咧，多數都係 Facebook 嘅。唔得，我哋要轉下碌咧，咁 Instagram 可能多啲 young 啲嘅入嚟㗎啦。幾好啊！嗱，而家喺個春雪會客室，大家互相幫忙。我哋呢度有美國、澳洲、台灣、香港。你哋凡親呢幾個國家有需要幫忙嘅咧，啲仔女去讀書啊、移民啊、生活啊，有啲咩要幫手咧，喺呢度開聲，我哋就有人幫㗎啦，好犀利啊！冇錯，冇錯，係多謝咪咪，佢話好有心，好有愛。做少少綿力啦，係啦，反正都home office 咁可以出到少少力就出咯，嚇少少綿力。係啦，參與其中學嘢。Hello Joanne，嘉誠喎，嘉誠 Joanne 嚟嘅，佢叫 Joanne。哦，Joanne，Hello Joanne，你好你好。多謝支持啊，Joanne。多謝支持，係咯。咁啊，呢輪一路抗疫第5波開始啲數字回落，變翻咗4字頭咯喎。咁啊，開始冇咁驚啦，大家都係咪？
希望好快就變翻雙位或者單位，我哋盡快回復正常生活啦。希望啦，不過嗯，第六波喺歐美已經去發緊㗎啦，所以又有一陣㗎啦。而家歐美又嚟緊我啦，知啊，佢哋但係我嗰個叫好想希 Delta 望。狂啊，係啊，好恐怖！但係我想希望我哋即係嚴守呢個抗疫工作快啲，即係唔好爆得咁嚴重，大家可以正常出沒就好啦。嗯，會嘅，但係好一陣，跟住嗰個第六波由歐美咧又嚟翻香港咧，咁又嚟㗎啦，係無限 loop 啊！所以呢冇錯今年冇錯。同出年都係無限不斷地 loop 啊，唉，真係慘啊！係係啊，所啦，以呢一兩年，我覺得大家都要有一個作戰狀態嘅準備，個心態，即係唔好掉以冇錯，輕心。係啊，唔可以掉以輕心啊，絕對正確啊。係啊，係咯，好啦，我哋今日同好，大家介紹啲乜嘢？係大家，哎，Shirley 葉入咗嚟啊，Shirley 葉你好，所以望下我後入咗嚟啊！邊，係啦，喂，你我哋啲葱之前有介油餅紹過呢個啊，品好食喎，牌嘅。好似睇個樣。係啦，我哋之前有介紹過，亦都食過 Heart Rally， 係啦 Heart，Heart Rally Rally 係啦。咁咧，我哋之前都有介紹過嘅。咁咧，咁不過咧，而家我哋呢位供應商咧，因為呢個抗疫期間啦，咁大家要增強免疫力啦，幫助我哋嘅喉部嗰個強化嗰個健康同埋抵抗力，所以咧，佢俾我哋春雪兒會客室有好好嘅優惠喎，所以我哋今日咧要分享俾大家知道嘅。啊，吳柏希入咗嚟，Hello，柏希你好，就嚟要去澳係啦洲讀書咁啊，我本身就好中意飲蜜糖嘅，我都好中意食蜂巢嘅，所以我哋今日又分享俾大家有咩好嘢啦。咁啊，今次咧，其實我哋呢個 Heart Rally 咧，即係澳洲嘅，係啦，我哋一系列嘅產品咧，其實喺我哋嘅 website 大家都揾得到嘅。佢所有一系列嘅產品，我哋都依然有嘅。不過今日我哋特別咧係有4個 promotion 帶俾大家嘅。咁我哋咧就逐一介紹下啦。不過可能之前有啲朋友咧冇入過睇我哋上一集嘅呢一個 Manuka 蜜糖呢一集啦。咁我哋都要係咁意講下我哋呢一個 Manuka 蜜糖有咩好處啦，係咪？係啦，咁冇錯。所以我哋大家一齊聽咯喎。呢個蜜糖嚟自邊度㗎？大家要記得喎，因為我哋陣間到咁上下，差唔多尾聲咧，會有我哋供應商送出嚟嘅禮品喎，大家要聽清楚喎，係咪啊 ，Shirley？記住邊個國家？係啦，邊個國家？咁好啦，咁啊提下水先 ，Shirley 講俾大家聽，我哋呢個產品係嚟自邊個國家嘅咧？澳洲 Australia， 澳洲 Australia 冇錯，哇，好大個 tips 喎，澳洲咪 Australia 喎。Hello，二玲入咗嚟啦，記得喎係澳洲 Australia。咁佢咧係100%咧純天然嘅喎，係啦。咁同埋咧嗱，我呢度有啲資料性嘅，咁唔知大家睇唔睇到？不如我讀俾大家聽啦。你會反轉咗㗎，會唔會？係啊，我哋呢個咧嗰個模式反轉咗睇唔到啊。不如係啦，我讀俾大家聽啦。我哋呢個品牌咧係1985年成立建立到而家嘅，喺澳洲啦。咁由一位萊德積極推廣嘅呢個 Heart Rally，OK。咁佢哋咧係一種自由療法嚟嘅，咁係幫到我哋嘅身體增強免疫系統啦。咁亦都可以令到我哋人健康啦。咁同埋咧可以有健康嘅生活啦。咁澳洲咧就好嗰啲養殖嗰啲蜂咧係嚴禁落抗生素㗎，即係唔俾嘅，係絕對純天然嘅。所以咧佢澳洲嘅蜜糖咧係100% 嘅純天然嘅喎，要記得100% 純天然嚇，100% 純天然，100% 純天然。重要事情講3次，冇錯，大家要記住佢咯喎。咁所以咧，佢冇任何抗生素殘留啦嘅成分，所以對我哋食用咗就好安全有保障啦。咁啊，佢呢個品牌咧裏邊有60多個產品嘅。其實咧，大家平時咧喺呢一啲嘅供應商裏，即係喺呢一啲
嘅店裏邊都會見到啊，網店啊，或者一啲賣健康產品啊，或者一啲蜜糖嘅店都見到嘅。不過咧，今日春雪兒嘅 price 咧，只係春雪兒先有，你去到呢啲店咧都揾唔翻，我可以同你講，你係揾唔到，冇可能，只係 for 我哋春雪兒嘅粉絲先有呢個優惠啦。咁所以喺呢度咧，我哋大力咧要多謝我哋嘅供應商，多謝多謝。好啦，我哋好多謝佢哋俾我哋嘅粉絲咁好嘅優惠喎。冇錯啊，咪咪話提高免疫力，係啦，提高自身免疫力。Cecilia 都話係啦，100% 純天然。醫生都話。好啦，咁啊，大家都有啲認識咯。最主要咧，提高自身嘅免疫力，仲有咧提升你腸道嗰個健康喎，係咪？另外咧，改善你個腸道功能喎。而最重要咧，如果你有少少作感啊，或者唔覺意有啲風寒傷風嘅作感冒咧，你飲佢咧係可以預防，同埋咧啱啱初起咧你好快好咧，唔需要食成藥㗎，係啦，係非常好嘅，係啦。咁啊，大家係咪認識多咗啊？係啦，我補充啲嘢啦。係啊，你補充啲啊 ，Shirley， 你幫我補充啲。係啦，呢個Manuka Honey 咧，其實係喺澳洲咧一種樹，一種茶樹嗰種花，而嗰啲蜜蜂採嗰啲蜜糖咧，咁佢就係 Manuka Honey。佢好似係嗰棵樹定唔知嗰個花就係 Manuka。咁啊 Cecilia 嗰棵樹同花都叫 Manuka 嘅。嘅更正下，因為佢喺澳洲嘅阿律師。咁冇錯。嗰種蜜糖咧，呢種花咧，頭先阿 Fanny 亦都講過啦，因為佢種出嚟咧 ，Herb Valley 咧，佢就冇用其他嗰啲咁嘅唔可以落抗生素澳洲。抗生素啊，咁去養佢，佢係純天然咁去養呢啲嘅蜜蜂採嗰啲蜜，咁所以佢就真係100% 純天然啦。咁但係本身呢一種花蜜咧，佢係有一個好高嘅抗氧化、抗炎啊、殺菌啊嘅，有一個好好嘅功效。咁所以頭先冇錯，阿 Fanny 有講過，譬如胃炎啊、腸胃有事啊，咁同埋好得意嘅鼻敏感，好多人濕疹食 Manuka Honey 係會好翻嘅。佢係增加提升你個免疫力㗎。咁所以咧，特別係喺呢個疫情下邊咧，佢對，因為大家都知道咧，今次呢個Covid 咧，佢係成日影響我哋上呼吸道感染㗎嘛。咁好多時候咧，要殺菌啊、抗菌啊，咁都係上呼吸道。咁而呢一個蜜糖咧，就係非常之好嘅，即係如果喺抗疫嚟講，咁我哋得閒要食嘅時候，咁就可以喺個喉嚨啊、鼻腔、口腔呢啲位置咧，係可以有殺菌嘅作用，同埋增加個免疫力。冇錯。咁我哋所以咧就繼續嘅去推介今次呢一個 Manuka Honey 俾大家。咁呢個係好好。係啊，而且咧，係啊，而且供應商咧係特別俾啲 special offer 我哋㗎。所以大家要把握咯喎。咁而家由 Shirley 講下第一個係乜嘢先？第一個咧就係我哋嘅喉糖。呢個喉糖咧亦都係非常之好嘅。咁好多唔同嘅喉糖咧，阿 Candy 都入咗嚟啊 ！Hello Candy。Hello Candy。咁呢啲喉糖係又係用翻 Manuka Honey 啦。咁佢同埋係有蜂膠嘅。有 propolis， 咁佢係有蜂膠，咁蜂膠大家都知道有咩好處㗎啦，咁都係提升免疫力㗎啦，對皮膚又會食咗白淨啲嘅，啲斑又會淺啲嘅，咁同埋咧，因為佢係喉糖啦，咁佢變咗咧係食咗喉嚨好舒服，咁啊 Fanny 成日都話佢教書，好多時候都中意食呢隻喉糖，係咪啊？係啊，我好中意食佢啊！係啊，因為我哋咧成日授課前後咧，一講就2個半鐘3個鐘，咁啊把聲就會沙啦。所以我哋事前事後咧都會含翻粒喉糖，因為你唔會下喺屋企擺張蜜糖，你喺工作地方都係擺啲糖擺 locker 方便啲。
咁所以我好多時喺個 locker 就會擺定佢啦。咁佢咧就有蜂膠啊，有少少薄荷醇啦，咁就好舒服，又有啲蜂膠蜜糖味啦。另外佢咧就冇人造色素喎，冇人造色素，咁亦都冇人工香料，亦都冇防腐劑喎，要強調，亦都冇防腐劑。所以咧呢個係真係純天然。全天然。阿 Chammy 入咗嚟啦，Chammy 就同我好有感受，因為 Chammy 咧同我一樣，就成日擺呢一個蜂膠嘅蜜糖喺個 locker，我哋售貨前後就會含佢啦。我哋一眾嘅 tutor 都好中意用佢嘅，係啦。我又而家疫情咧，出邊咧好多藥房咧買唔到喉糖嘅。係啊，係啊，咁同埋有喉唔舒服嘅時候咧，咁或者係有 COVID 又好，冇 COVID 又好咧，咁佢都係中含喉糖，係對個喉嚨有舒緩作用。咁同埋因為佢係有蜂膠啦，同埋佢呢隻 Manuka Honey 即係有嗰個 MGO， 即係有嗰個度數啊，咁係有殺菌消炎嘅作用喺度噶。咁所以呢一個喉糖係非常之好。係啦，佢蜜盧卡蜜係啦，佢嗱頭先阿 Shirley 講得好啱啦，佢有 Manuka Honey， 咁佢有5% Manuka Honey， 有1% 蜂膠喺度嘅，咁有啲葡萄糖。咁啊，係啦，咁同埋我最中意佢咧係獨立包裝，獨立包裝一粒粒，咁啊好方便咯。有時塞幾粒喺個手袋咧，咁你突然喉嚨有啲唔舒適，又冇水飲，咁又可以攞一粒嚟食同含咯，咁啊喉嚨就好舒服，舒緩喉嚨唔舒服。講起而家咧都想即刻試啦，係啦，係啦，要即刻試。但係你而家食咗，你跟住講唔到嘢喎。係，轉頭先食啦，咁搣定先。我咧成日當喉糖係零食咁食噶啦，而家，咁好方便，又增強免疫力，可以擺手袋幾粒，又唔使帶晒。冇錯，係超方便咯。係啦，咁啊講一講呢一個啦，佢本身係啊 ，Cindy Young 亦都有Hello，Odd Ladies，Hello 你哋好，係。佢有 Manuka Honey， 咁佢有5% Manuka Honey，亦都有。阿 Jo 又入咗嚟喎，喺 Facebook。Hello，你睇我呢度咧睇唔到晒咁多人入嚟嘅喎，你呢個好清楚喎。好，等我再撳下先。好啊，好啊。咁啊，我哋呢一個，我哋講個價錢俾大家聽啊。呢個糖咧，係啦，呢個糖咧，我哋周圍頭先你哋睇到嘅地方都可以買得到嘅嚇，都可以買得到。不過咧都要78蚊一包喎。春雪兒會客室個網頁都買得到嘅。係，我哋春雪兒會客室都買到。我下次將呢個加埋落我哋嗰條 link， 我哋春雪兒唔記得咗添 ，sorry。係啦，加埋落去。咁喺我哋春雪兒會客室裏邊咧，個 website 都買到，都係78蚊一包。但係今日咧，我哋咧喺我哋呢度買咧，就98蚊有2包，98蚊2包，而好抵。哇，好抵喎！平到超98蚊2包。但係有限量嘅喎，唔多嘅喎，大家要把握機會喎，得幾十包嘅咋嚇，冇先到先得，冇賣晒就冇噶啦。之後又要去翻78蚊啦。我哋係今晚我哋呢個 live 做一個 promotion。我哋第一次做 Herberry 都冇咁平嘅。冇咁平。當其時都呢次真係平，呢次98蚊2包。我哋第一次都冇呢個優惠。係啊，冇咁平，所以咧大家呢個最平，把握啦！阿咪咪動咗個 like 出嚟啊，勁啊！係啊，呢次真係好平。咁我自己都會入嘅，因為我好我呢啲係當零食，同埋我需要咧擺喺手袋啦，同埋我 locker 嘅。係啦，大家把握咯喎！優惠啊，孖寶優惠，冇錯。好啦。咁啊，除咗呢個，我哋頭先講咗有4樣啊嘛，我哋仲有一個嘅，好啦，噔噔噔，就係呢個啦，呢個咧就 MGO 嘅30，咁啊 Chammy 都當其時有入貨，係啦，都有孖寶喎，佢就係咁啊 Shirley 同大家介紹下孖寶係點，30嚇，
咁啊我唔係好記得呢個價錢喎，反而你有冇喺你嘅手度？我有啊，呢個咧原價咧就98蚊， 88蚊，原價98蚊，原價98蚊，係啦。咁咧而家直播價咧買一樽咧就88蚊，但係如果你買2樽就88蚊乘2，然後咧就送你一包糖。哇！哦，係啦，你買2樽就送你一包糖，以直播價88蚊乘2，再送你一包糖。哇！咁好抵，係咪好抵先？係咪好抵啊？咁啊幾好啊！即是話咧，你係咁2樽加包糖，咁加埋咧都只不過係176蚊，176蚊，只係咁就有176蚊。2樽嘅 MGO， 2樽嘅 MGO 咁係30 30度嚟嘅。係啦，然後咧就一包 Manuka Honey 嘅糖，哇，係咪好抵先？嗱，如果你正常咧就98乘2，係啦，你正常98乘2再加78，咁係應該係要280幾蚊嘅。但係而家咧只需要176蚊就攞晒3樣嘢翻去咯喎，咁就係2支嘅 MGO 30，就加一包糖。咁啊，只需要咧176咯，真係好抵㗎，好抵。講一講翻個食法先嚇。係啊，你講啊。可能未食過 Manuka Honey。好啊。咁呢啲 honey 咧，唔係開水飲㗎。咁當然你可以開水飲啦。但係浪費咗。正確食法咧，因為係啦，浪費咗，因為佢係有藥用價值嘅。佢通常係啊，所以唔應該溝淡咯，唔應該咁飲咯。係啦。咁但係如果佢話要咁可又冇 Karen 你好得嘅，Karen 你好。咁佢咧就係用唔可以用鐵匙羹，唔可以用金屬嘅匙羹。咁最好咧係有木匙羹啦，或者係膠匙羹，甚至乎係我哋中國嗰啲飲湯嗰啲匙羹。咁係啦，因為冇化學作用嘅同佢產生，咁你就滗出嚟一啖，擺喺個口，咁咪喺個喉嚨含住，慢慢含住。越慢慢流落個喉痛，等佢呼喺個喉嚨上呼吸道啊，咁呢個位置，咁等嗰啲蜜糖咧就會喺個喉嚨嗰度咧，佢就會係有抗菌啦、抗炎。咁就算平時唔係呢啲 Manuka Honey 咧，你屋企有一啲咩白花蜜啊、咩冬蜜啊，咁你就只要咧，你都係喉嚨好痕或者喉嚨好痛咧，或者好想咳嘅時候咧，你都係攞根蜜糖，又係擺喺個口度咁含咧，呼喺個喉嚨一陣，等佢慢慢吞落去咧，咁你係止到咳嘅，同埋係舒緩到個喉嚨㗎。咁你可以其實用蜜糖嘅做法都係得㗎。咁同埋有陣時燙傷啊，你有啲燙傷啦，有啲傷口掹少少上去，係啊。阿 Shirley 你講得好好啊！我想好簡單講咧，譬如我哋飲紅酒唔會即刻吞，佢咪喺個挨住喉嚨定慢慢喺度品，就係咁啦。我哋品蜜呢個藥用價值嘅蜜糖，我哋都好似品酒品 red wine 咁樣飲，咁樣慢慢含住慢慢品慢慢滲，跟住你會覺得個喉嚨定好舒服噶喎，好舒服。跟住咧，你會覺得個喉嚨咧會舒服之餘咧，你之後你覺得把聲都清啲嘅，咁嗰個慢慢滲透係好好嘅。嗱，亦都要有樣嘢要提一提嘅。如果你係咁樣做法咧，咁你含喺個口度咁吞完咧，咁你可以用食水、凍滾水啷一啷個口，掠翻出嚟，唔好吞。咁你個口腔入邊咧就冇糖分，就唔會蛀牙。咁呢個都係好緊要嘅，因為都係阿美牙醫啲提我嘅。咁如果你吞咗水咧，你又會稀釋咗啲喉嚨，咁你又冇咗個藥用價值㗎啦。咁但係你如果成日你有陣時含啷完個口咧，咁你就可以瞓覺又得啊，或者做其他嘢。咁但係你個牙齒就唔會蛀牙啦。咁呢個都係提一提。Sarah 話要2 pair，美美咧加1要好。
稍後幫你哋安排啊，係啦，識貨多咁啊，謝支持。另外咧，我喺美國讀書嘅時候咧，有啲外國人教咧，佢哋唔係好，因為外國好多花嘅，即係設施。如果你哋喺澳洲睇貓嗰啲喺美國，可能你 correct me 嚇，佢哋好容易俾蜜蜂針嘅。我以前都試過俾蜜蜂針嘅，好鬼痛啊！咁佢哋我都有針完咧係攞蜜糖掂個手，即係搽翻你俾人針嗰個位嘅，係止痛嘅。係啊係啊係啊，咁所以蜜糖係好有藥用價值㗎。我唔知大家有冇試過？因為蜂膠咧，佢嗰個愈合傷口能力好高㗎，係啦。OK，Sarah 跟正2包糖，知㗎，OK 㗎，2 pack 我好，明啦，多謝晒。陣間幫你安排，多謝嚇，係知道。咁我哋可以我介紹埋呢個30度，咁就應該個度數就唔係高，咁但係咧唔係太高，有啲功效，係啦，有啲冇功效嘅嚇。係冇錯，佢唔係啊，因為咧呢個佢可以增強你免疫力啊，增強你免疫力同埋提高你嗰個身體抵抗能力啊，好重要啊。咁咧其實我都有好多朋友仔咧。佢哋啲小朋友咧，即係講緊係唔到10歲嗰啲啦，3歲到10歲嗰啲，咁佢細啊嘛，太細你唔可以俾太高度數，驚佢危險，即係對佢身體可能會有啲造成唔好嘅影響。但係好香港人啊嘛，香港人同埋我哋香港咧好焗啊，好多人都有鼻敏感呢個問題啊，咁有鼻敏感啦。咁所以咧，小朋友你擔心你俾呢個低少少度數30 mgo 嘅 plus 咧，佢哋可以令到佢抵抗力好咗，免疫力系統好咗，鼻敏感都會減淡咗喎。因為我有好多朋友用家話咗俾我聽，所以佢哋唔會買咁高俾小朋友嘅，佢哋就會買30啦，或者甚至乎如果你係身體比較好嘅，你只不過做一個保健咧，30度其實都好夠㗎啦。係啦，冇除非你好夠。我有一啲嘅病啊，有啲需要係要有高啲度數，你先至要買高啲。咁如果唔係咧，其實30度係好夠㗎啦。冇錯，係啦，睇你個需要而去買啦，係啦。咁啊，所以咧今日大家有把握咯喎，係咪88蚊啊 ，Fanny？ 係直播價88蚊，咁咧就1樽，咁咧2樽買2樽，再送你1包糖，2樽就送你1包糖啦，真係好抵㗎，超抵！大家記得咯喎，有呢個第2個 package。好啦，咁我哋又講下第3樣又有咩優惠啦。第3樣咧，呢一個咧係我成日會食嘅，係啦，我成日都會食嘅。好啦，就係呢個蜂巢膠啦，係啦。咁啊，佢有 honey， 都好中意食嘅雀巢呢啲蜂巢，佢成日好好中意食㗎。我好中意食㗎，我又開咗樽㗎啦，我而家食咗一半㗎啦，我已經食咗一半，係啦。咁咧，我以前咧開咗咧，我會擠落雪櫃啊嘛。上次做 Manuka Honey， 佢哋糾正咗我咧，唔需要擺雪櫃嘅原來。咁所以而家咧，我就擺喺陰涼嘅地方啦。係因為佢係一個天然防腐劑嚟㗎。呢一個啊嘛，又係記住千祈唔需要擺雪櫃啊！冇錯，你擺雪櫃會破壞咗佢嘅藥用價值。冇錯，咁呢個咧講先，呢個蜂巢膠咧係絕對係提升你個免疫力嘅。OK，咁啊，我哋而家講緊呢一個疫情啦，其實每個人都要提高免疫力㗎喎，係咪先？係啦，咁佢100% 純天然嘅澳洲原產嘅蜂蜜，咁裏邊咧就有呢一個蜂蜜啦、蜂花粉啦、蜂膠啦，同埋一啲蜂膠特質嘅營養喺裏邊嘅。咁如果我哋好似我咁啦我未必日日記得剝嚟食嘅，2-3日我就剝1斤啦咁我就會剝咗佢嚟食啦。咁佢食咗落去咧，令到我個自身免疫力提高咗啦。咁佢一啱咧就有200克嘅，咁大樽嘅，好大樽嘅，係啦，咁大樽嘅。OK，咁啊
亦都可以好多方法食嘅，因為咧佢係蜂巢膠咧，係咪一浸浸巢，然後裏邊有啲蜜糖？其實嗰個一浸浸巢、一黏黏嗰啲蜂蜜膠咧，其實都食得嘅。不過咧，有啲朋友就唔中意啦，唔中意你就含咗吞咗啲蜜糖，你掠咗佢都得啦。但係咧，其實咧，如果你唔好嘥咗個藥用價值咧，你覺得咬佢好怪，咬極都吞唔到，即係有啲人會覺得咁樣啦。我就冇呢個感覺。咁我教呢個方法咧，你可以攞你個攪拌機咧，你擺落去打爛佢，打爛佢溝落你啲乳酪啊，溝落你啲飲品啊，或者溝落你啲雪糕啊，或者甚至乎打爛佢溝落攞嚟整蛋糕啊，俾啲小朋友，你都會增加咗你嘅免疫力咯。即係你都食咗佢落肚，即係連個蜂巢膠個膠質咧，嗰啲營養成分都吞埋落肚就。哇 very good， 咁你就更加提升到你嘅免疫力咯，即係唔好嘥咗啲精華，係啦，咁可以咁做嘅。不過我咧就慣咗啦，咁所以咧我就會直接咧揭開佢咧，係啦，就會去剝就咯，咁食。咁我就會連埋去食嘅，係啦，我呢個又啱啱食咗一半㗎啦，係啦，咁樣我就會剝識食佢擺落去。嗰啲咧，都係就咁食㗎啦，唔會係啊，我就咁食唔會溝㗎。嘢食㗎。唔係啊，其實啲細路仔啊嘛，如果溝嘢就好。唔係有啲細路仔可能驚佢要要氹佢食媽啊。咪啊好搞笑，呢個咬極唔得，咁可能咁你就用呢啲方法咯，用呢啲方法其實啲細路都食埋㗎啦，係啊，可以㗎。咁我咧都係一個就會就方法咁咯。係啊，呢個方法咁你咪可以幫你個細路增強免疫力咯。我就會咁樣一筆一斤膠啦、蜜糖啦，咁就一齊食㗎啦，係啊，嗱我即係記得都係用木匙羹，唔好用鐵羹嚇。一定係要用膠啊、木啊，或者係嗰啲叫咩匙啊、搪匙啊。冇錯，搪瓷或者木或者膠，千祈唔好用鐵。咁佢咧密亦都千封得好祈唔好擺緊嘅，雪櫃啊。係啦，佢密封得好緊嘅，你唔好擺雪櫃，密封得好緊。咁你周邊咧，你唔好揩到蜜糖，你擺到你都唔惹蟻嘅。我都係擺喺零食櫃裏邊啊，冇嘢㗎。我以前初初好驚會惹蟻啊，驚佢會壞啊，塞落雪櫃，原來係嘥咗佢營養價值嘅反而。咁而家幾好啊，我係啦，我就係咁樣啦。好，有同大家講下咩價錢先。好啊，蜂膠就貴啲嘅咯喎，大家都知蜂膠唔係平嘢嚟㗎嚇。冇錯，不過咧，我哋今日又係有優惠，優惠啲咩咧？你平時買一個呢個蜂巢膠咧係200 gram， 好大個，其實都有一段時間食㗎。你一日不一斤啫嘛，增強免疫力。咁今日你喺我哋春雪兒會客室咧買一個蜂巢膠，繼續係270，不過又送一包 Manuka Honey 嘅糖俾你。哇！買一送一，買一送一喎，係咪先？哇！真係好抵啊，買一送一啊，好抵啊！咁都好抵，超抵，好抵啊！未試過喎，第一次，所以大家有把握機會啦。係喺我哋春雪兒呢個會客室嘅直播室先有。有啲人唔中意食蜜糖，中意食蜂膠嘅咧，咁又可以考慮下啦。咁啊有嗱，好似我咁啊，而家考慮呢個好似咁咬下咬下好過癮㗎，又好味。好啦，咁啊頭先 Sally 有講糖送，係啦，冇錯。頭先嗰個 MGO 30 1+1，即係孖裝又送糖。咁而家呢個蜂巢膠都係送糖嘅。咁好啦 Sally， 咁如果有啲人可能個胃有啲胃酸倒流啊，或者鼻敏感好嚴重，因為冷氣地方開一陣冷氣就會好嚴重啊。咁我哋有啲咩可以幫佢啊？有啲人有胃炎啊，係啦，胃炎啊，唔係咁好啊。咁其實就可以食啲度數高啲嘅 Manuka Honey 啦。咁個藥用功效就更加好啦。咁但係咧，冇錯，藥用功效好、度數高嘅時候咧，咁個價錢又唔同咗㗎咯喎。咁因為佢有藥用價值非常之高嚇。冇錯。咁啊 Fanny 你有個資料喺度㗎，不如你介紹一下。有啊，嗱，我有介紹下。
我哋一個最高度數，最高度數，咁係幾多度啊？900度哇，NGO 30 900跳到去900，呀好犀利嗱，喎！其實咧，佢會有82，有220，有400，亦都有900，其他啲度數，所有度數都有嘅，你都可以喺我哋春雪兒會客室嗰個網頁度買到。不過今日我哋最後一個 promo 好抵嘅咧，就係呢個900，因為上一次我哋做嗰個 live 只係做到400，咁就係有朋友仔問，900咧，或者再高過400有冇啊？佢話因為我哋係有需要嘅，有胃炎啦，嚴重鼻敏感啦，同埋咧身體同埋而家係嗰個 Covid，因為抗疫啊，咁要抗疫同埋900抗疫啦，佢就係我啱啱想講就係話佢而家話要增強免疫力，佢知道自己免疫力低，咁而家第五波咁嚴峻，嚟緊又話第6波，咁所以我哋咧今次咧就俾大家呢一個900嘅 MGO 度數高啲增強大家免疫力。咁佢最大嘅好處咧，佢有助益生菌嗰個產生啊！你食咗佢咧，有助你益生菌呢個腸道啦、抗氧化啦、消炎抗菌啦，同埋咧呢一個咧就真係啦，好似我琴日喺唔覺意整損咗，咁你咧攞少少敷佢，佢就修復㗎啦，佢真係修復嘅，係啦，修復傷口啦，佢可以愈合傷口。哦，咁即係因為佢度數好高喎，係啊，度數高啊，因因為900係啦。咁咁同埋咧呢一個咧聽唔到，因為我話而家咧，因為呢個情況咧，疫情啊，咁如果真係萬一中咗招咧，咁呢一個900度咧，我覺得係會幫助到舒緩喉嚨痛嗰個嘅作用。上呼吸道，係啊，冇錯，你講得啱啊 ，Shirley 講得好好啊，啱啊，因為我哋而家講緊 Covid 呢個都係上呼吸道，關喉嚨關肺，咁呢啲蜜糖又可以令到我哋嘅喉嚨舒服，令到氣管通順，同埋我哋增強免疫力啊嘛，抵抗能力，咁所以呢個大家不妨可以考慮。另外仲有咩人士可以考慮咧？有胃炎啦、嚴重鼻敏感啦，或者你個腸胃麻麻地啦，因為呢一個咧係幫助你產生益生菌啊，佢係可以幫助你腸道啊，佢好重要咧，係令到你改善你腸道功能啊，係啦，同埋咧舒緩呢一個傷風同感冒症狀嘅，咁所以啦，我覺得喺而家呢個情況，大家需要可以嘗試飲高度數啲，咁佢係又係筆1斤，咁啊又係用木根啦，用木根筆1斤擺落喉嚨嗰個位，慢慢滲透，慢慢含住，慢慢吞服咁樣咯。同埋最好咧係朝頭早起身嘅時候空肚飲，冇錯，咁係最好嘅。咁係啊，吸收得更好。係啊，臨瞓嘅時候又飲，不過臨瞓咧你就要啷口啦，因為如果唔係會有蛀牙。係，冇錯冇錯，係啦冇錯，係啦啱啦，佢提得好好啦。咁啊，咦，李生入咗嚟，Hello李生。係啊，如果喉嚨痛咧有需要嘅時候，我覺得佢係每2-3個鐘頭咧就筆1斤含落去，咁佢就有一個舒緩同埋治療嘅作用，咁就會快啲好咯。冇錯冇錯，咁啊而家我哋又有一個優惠啦，因為呢一個咧，因為大家都知高度數啦，所以價錢都一定貴。如果有食開 Manuka Honey 嘅人都會知道啊，有好多 Manuka Honey 嘅用家其實知價錢嘅。咁呢啲嘅呢一個900度咧，900 MGO Plus 咧係原價1888蚊嘅，3條8。咁喺我哋春雪兒會客室咧，今日直播價咧只需要833蚊，833蚊，然後又係送你一包 Manuka Honey 糖，哇！又送一包 Manuka Honey。佢係原價1388，但係而家直播價唔係原價係3條8，唔係原價係3條8，1888原價，係啦，3條8。哦，係啦。咁而家係833蚊，咁咪平好多。係啊，低過一半㗎。哇！係㗎，低。833喎。係啊。咁咪哇！你咁講，需要嘅人咧可以考慮。
我冇講錯，嚇死我，我幾驚。冇啱啊啱唔使啊，驚。係啊，嚇死我，係啦係啊哇，今日係好抵，仲好抵啊，仲要送包 Manuka Honey 嘅蜜糖糖添啊，1+1。哇！今日係咁送糖喎。咁係啊，講真啦，如果真方便係有用開 Manuka Honey，係用開呢個度數咧，佢哋自己知價錢嘅，呢個就唔需要刻意 sell 嘅，即係冇錯，大家明㗎啦。如果佢有需要，佢會自動揾我哋嘅。係咁啊，不過呢個咧，我冇錯哋亦都係喺疫情下咧介紹俾大家，咁啊等大家知道我哋有呢一樣嘢可以賣到俾大家，咁啊幫到大家嚇。係冇錯。嗯咁啊，大家有冇關於我哋呢個澳洲嘅 Hair Valley 嘅 Manuka Honey 嘅問題想問啊？如果有咧，都可以而家大家傾下溝通下喎。其實有冇咧？平平地度數30嗰隻honey 都幾抵喎，嗰個係好抵啊！88，佢就88買2樽送1包糖，係啦佢，一樽係咪得30 gram 啊？係冇錯，細樽啲嘅不過。 125 gram，125 gram，哦，125 gram 啊，哦。佢係即係細樽啲嘅30+ 嘅大家 MGO，係啦， OK，嗱呢個900，呢個係30，咁係啦，900呢個係250 gram，有，係啊。已經保健嘅作用已經有㗎啦。雖然佢得30度，唔係佢唔止800保度啊健㗎，佢仲增強你免疫力㗎，增強免疫力，都有提升免疫都有藥力，用價值啊。有，係啦。好喎，咁啊，好似大家都好清楚喎，係咪？暫時冇咩問。好啦，如果冇嘢發問，我哋有遊戲玩，我哋有嘢送。Sally，我哋送咩啊？我哋今日成日送糖，咁我哋唔爭在，而家都係派下糖送糖俾人啦。好啊，派糖仔，好，我哋派糖。嗱，我哋咧會有一條問題答，最快頭嗰8位就攞到，我哋有8包糖送出嚟，有8位朋友可以攞到嘅。多謝多謝 Hair Valley 啊嚇，係啦，多謝我哋供應。應商，係啦，咁啊，大家要聽清楚呢個問題咯喎，我哋呢一個蜜糖係產地邊度？俾3個答案你揀，係啦，邊個國家？1係澳洲，2係日本，3係中國。嗱，你撳你啱嘅答案，我哋會碌落去睇最快。哇 ，Sarah 已經答中咗啦。Cindy 又答中咗，好嘢！好，二玲答中咗，好嘢！第3個，阿 Bell 答中咗4個，好嘢！澳洲，阿冰冰，澳洲，冰冰，好嘢 ！Chammy，好嘢 ！Cindy 又答中咗，好嘢！好，阿 Jo 都答中咗，第7包，第7包仲有一個，最後一包，最後一包，快啲攞糖啊！攞糖啊最後一包！Karen 唔見咗嘅，Karen，你做咩唔答就啊？打個1字，打個1字就成功啦！ Karen，你快啲啦！Karen 又好中意蜜糖㗎喎。先喺台灣。好，阿明婆明第8包，阿婆好嘢，我哋8包送出咗啦，8包送出咗，多謝 Hot Rally，多謝晒咁多謝多謝多謝你哋嘅供應商支持亦都恭喜晒咁多幸運兒啊嚇，多謝你哋。咁啊，如果咧對於我哋呢今集嘅產品咧，想再清楚啲咧，我哋陣間咧都會撈翻啲資料上翻我哋嘅專頁。另外你入翻我哋嘅春雪兒嘅 live，我哋嘅 website 咧都睇到嘅，係啦，我哋啲產品 promotion 都擺埋上去啦。不過咧就因為你見今晚4個 promotion 有3個都會送糖啦，糖就真係有限嘅，先到先得。即係你買咗頭嗰幾十個客人咧就會有啦，之後嗰啲就冇噶啦，所以要把握時間啦，係啦。咁啊Chammy 話要2包，係啦 Chammy 都要2包糖，好，幫你安排係日底啊，98蚊2包，係啦。咁啊，我哋如果你哋唔明資訊，隨時睇翻我哋嘅 live 同埋我哋嘅網頁就得㗎啦。連埋送嗰包一次過寄俾佢咪啱咯？
係啊，冇錯冇錯，咁佢就3包得咗啦，係啦，好，咁阿啊， Sarah 都係希望大要兩包家咧糖嘅，唔好客氣，咁所以多謝就寄多 Chammy，包俾佢啱啊。好啊好啊好啊，係啊，我咁啊二多謝 Honey，晒。多謝先先，好啊，多謝先先，二 Honey 呢個二係邊個二？哦，兩佢要包應 Honey 該都啊，我係，諗知道，打錯字。陣間幫你好啊，安排啊，好，知道，陣間佢 幫你 buy 安排， Honey 多謝啊，先先。係啊，多謝先先。好好嘢，多謝大家。如果仲有需要咧，繼續可以私信我哋，或者喺我哋個專頁同我哋買啦，我哋幫你同供應商安排走入去俾大家。我哋嘅希望大家喜歡我哋今集會客室嘅介個網紹。頁啊，係係啊，啊，我哋我哋記得入去我哋個網頁啊好多嘢，CSY 買噶喎。 HK 啊，係啊，好多嘢買嘅。你再講一次我哋個網頁嗰個 link 俾大家聽，嗰個 website 俾大家聽。www dot 然後 CSY dot HK 就係我 Yeah，哋記得係嘅網頁 dot 啦。HK 喎，記得係 dot HK 喎。係啊，除咗今晚呢個 promotion 啲產品，我哋之前賣過嘅好品都有喺裏邊，而好多大部分90成供應商都俾翻我哋直播價俾我哋嘅粉絲嘅，咁所以大家得閒就入去裝下啦。多謝多謝，係啦，Shirley 都打咗條 link 出嚟啦。咁啊，好 Shirley，我哋下一集又有咩搞咧？咦，下個禮拜係4月幾多號啊？我而家呢個手機哎呀睇唔到。對唔住，我咧冇乜為意，等我望下個日曆先，我而家我有日曆喺我冇喺我冇下個禮喺手，sorry。拜係4月嘅7號，4月7號，啊，4月7號，OK。因為聽日1號，星期四嚟啊。冇錯， OK，咁啱又啦，係星期四。咁我哋又係4月7號，星期四晚上8點半。咁我哋春雪會客室亦都繼續好密分享。今次係6.0嘅咯喎。我哋又會係介紹一啲好嘢俾大家。咁啊，大家記得留意，唔好錯過咯喎。咁啊， OK，希望到時拜拜見到大家啦。Thank you，拜拜，拜拜。拜拜。